Hello， 大家好，我係 Carrie 啊，溫哥華嘅地產經紀。咁我哋咧上一條片咧就同大家分享咗啦，210萬左右喺 Richmond 咧可以買到大地啦、大屋啦、2600尺啦，全部裝修有出租單位嘅一間獨立屋，都係靚校網靚區啦。咁我哋今次咧就行到入嚟溫哥華西區最中心嘅一個位置 Mackenzie Heights 咧，差唔多價錢加多10萬，219萬嘅掛牌價咧，你又可以買到啲咩咧？就更加靚嘅校網啦，因為嚟到溫哥華西區啦。咁我哋今次呢一間咧就係一間 duplex 嚟嘅，即係孖屋前後，我哋係前邊嗰一間，地址咧係3172W26街啦。咁我哋嘅方向嘅話咧，前邊係向北嘅，同大家睇下啦。呢邊咧已經係前門啦，我哋會有個靚靚仔仔嘅前花園，然後出邊嗰條咧都係細路嚟嘅，冇乜車嘅可以停車。咁仲會有啲景嘅喎，地面嗰層咧，我哋其實已經係望到咧北邊嘅山景咧就好靚嘅。咁我哋陣間上到樓上嗰層咧，仲有少少嘅海景咁樣啦，因為呢個再前邊上去咧，已經係 Kitsilano 嗰啲區域㗎啦。咁呢一間孖屋嘅話咧，特色咧都幾大嘅，佢係屬於咧新開發新起嘅孖屋裏面比較大啲，1850尺接近1900尺嘅室內面積啦，分為3層嘅。我哋依家咧就係門口入嚟中層客飯廳廚房嘅區域，樓上咧就有3房2廁，而樓下咧仲有一個獨立嘅出租單位係2房嘅，可以租到2500蚊左右。咁而家同大家睇晒啦。嗱，我哋啱啱門口入嚟。睇咗門口 area 望到前院啦，嗰邊就廁所樓梯，陣間同大家睇啦。咁中間咧就有一個好闊落嘅 living room area。咁呢一個單位咧，呢一間嘅孖屋咧就係2023年起好嘅。咁業主咧都係一個 builder family 嚟嘅，所以好多嘢咧其實都係好 detail 咁樣去定製啦。咁我哋接受呢一個盤去賣嘅時候咧，咁當初相對嚟講係比較 plain 嘅，冇 staging 嗰啲嘅。咁我哋就幫業主咧就係諗咗一啲新穎少少嘅一個方式去賣啊。咁除咗我哋特登咧去幫業主揀咗啲更加靚嘅傢俬啦，去 match 翻，因為西區咧喺西區賣嘢，入住西區嘅人佢嘅要求嘅質素都相對高啲嘅。咁包括好似呢一幅牆咁樣咧，咁之前咧都係白牆嚟嘅。咁我哋咧都建議咗業主啦，幫業主做一個 consultation 咧，就係加翻一啲 panel wood board，咁令到感覺咧成間嘢就多姿多彩啲啦。咁亦都配咗啲唔同嘅 staging 咧，亦都有啲唔同嘅顏色啊，有啲唔同嘅點綴，包括好似呢一邊嘅燈咁樣咧，亦都有做到。我哋之後有機會再詳細講啦。嗱，咁啱啱好啦，大嘅客廳範圍入到嚟呢邊咧，就有個做得好靚仔嘅中島啦。佢由呢邊一路延伸到嚟中間嘅，咁上邊咧就冇話煮食啊或者係水嗰啲嘅，咁你就可以完全將佢當咗個 workstation 啊、煮飯啊，甚至係平時喺度做下嘢都得，擺到4個巴凳啦。咁跟住呢邊下邊咧就已經開始係儲物空間。咁呢度 lighting 掉落嚟啦，呢一盞氛圍燈咧，我都有特登揀嘅，因為我哋想幫呢個單位咧帶翻多啲色彩入嚟，尤其係冬天買屋啦。咁然後呢個成個長條形都係廚房 area， 咁跟住呢邊咧仲有一個好大嘅空間可以放到餐台。而家我哋 staging 咧就放咗張6人台啦，但係其實你睇佢長度咧買長多少少咧，其實分分鐘可以做埋8人台嘅空間嘅。咁我哋分享下成個廚房範圍啦。啱啱講緊呢個中島咧，中島下邊呢度咧都已經有晒儲物空間，呢啲全部都係定製櫥櫃，而且咧 island 都有做埋 waterfall 落嚟啦，有電掣喺呢邊嘅微波爐，然後下邊嘅儲物空間。咁啱啱講到一半啦，呢間2023年起好嘅 duplex 咧，佢已經唔需要俾 GST 啦，大家再買。咁但係咧佢又唔係話 heavily used 嘅，大家嚟睇屋嘅時候就會見到咧，其實佢基本上係冇乜使用痕跡。咁呢啲上面都係儲物空間啦，而且你拎上手呢啲櫥櫃嘅材料都好好嘅，相對嚟講比較厚實。咁一個成個 hood fan，然後咧抽力都好勁嘅，好大聲嘅，其實係啦，係絕對係一個炒餸 grade 㗎啦。然後呢度一路都係櫥櫃啦，咁咧佢就係做到去呢一個頂嘅，咁上邊就係 drop down 嘅橫梁咁樣啦。然後呢邊都係儲物空間，中間有個 display 櫃，然後雙星盤。呢度下邊咧全部咧呢度都係儲物空間，有3格櫃桶咁樣啦。跟住之後咧嚟到中間 dishwasher 喺呢度 ，Bosch 係個電器。然後呢一度咧就係 Fisher Paykel 嘅成個爐頭，4個大 gas 爐頭，下邊咧就係焗爐啦。然後呢邊咧都仲有再做多啲櫃桶嘅空間3格。咁呢一度成組，咁去到呢一度咧就係雪櫃，再加埋個 pantry 啦。呢個咧係打開嘅雙門雪櫃嚟嘅。
然後咧中間呢有個櫃桶啦，呢個下邊冰櫃都好大，2格大櫃桶，我 actually 3格，中間仲有1格可以放啲細嘢嘅，即係分開儲存啦。跟住然後咧呢邊咧就係再一個大嘅 pantry 咧，而且好深嘅，成個雪櫃嘅深度可以放好多嘢。然後樓上2個櫃都係儲物空間，係啦，向上開。不過我唔夠高啊，我驚開個上去閂唔翻啊，所以就咁樣啦。入邊係好深可以放嘢嘅，而且咧側邊呢邊咧都有窗可以開。其實包括咧嗱呢一邊嘅窗就望翻隔離屋啦，咁都有少少天嘅自然光可以入到嚟嘅。咁呢邊就 dining area set 好咗。咁跟住之後咧呢度咧就開始係儲物空間啦。咁咧佢係樓梯底嘅儲物空間嚟嘅，依家放咗啲雜物啊咁樣啦。咁呢一間屋咧其實講開呢度可以同大家分享翻咧，佢咧係有2組嘅取暖啊，即係冷暖氣系統嘅，能源效益好高。本身有 Radiant Heat 啦呢一部機啦，咁當然都有即結式嘅熱水爐咁樣啦。咁另外咧亦都有再裝咗個冷氣，出邊亦都有個分開嗰個 condensation 喺出邊 condenser 喺出邊㗎啦。咁呢啲部機都有1個，呢度2個，樓上啲房都有嘅。咁所以咧係雙系統嚟嘅能源系統。好，咁跟住然後咧。呢一度亦都有再繼續一個儲物空間，咁所以咧其實放嘢咧，大家唔使擔心啦。到時你新屋入伙，清走晒啲雜物，再做啲架可以放好多嘢嘅。咁經過咗下飯廳呢度就嚟到門口啦。嗱，門口位咧佢都做得啱啱好嘅，即係冇話留太多，因為始終咧1800尺、1900尺咧喺 duplex 嚟講咧佢係比較大嘅。咁但係總體面積你 compare to house 嘅話，好似我哋上次 Richmond 嗰間咧就會細咗啦。咁所以每一尺點樣用咧都好講究嘅。咁標打去 develop 嘅時候咧，佢都盡量話想 create 多啲實用空間出嚟。咁門口呢度咧就一個細細哋嘅門口位，呢度仲可以擺個細鞋櫃，跟住然後咧呢度咧就已經有入門口嘅衣櫃啦、鞋櫃啦，上面都有儲物空間，跟住呢度咧就做咗個 powder room 㗎啦。咁 powder room 嘅話咧，亦都有個 signature wall， 有啲簡單嘅牆紙咧，顏色唔係太突兀啦，好舒適嘅。咁然後燈都配翻 dining 嗰邊，而且咧佢亦都係用咗 Kohler 嘅洗手盆，再加埋金色嘅設計，有少少儀式感啦。好，呢一個下邊都有櫃桶嘅，而且你見到佢個台面嘅石都包得好厚，下邊呢個櫃桶都有 curve 位，都係有心做嘅。呢邊都係45度嘅切割啦。好啦，然後我哋咧去大門口都可以打開俾大家睇一睇先，都未睇過正門。係啦，嗱呢一邊咧就係大門口啦，其實好安靜嘅，開門閂門之間唔會話即刻嘈，因為係好安靜嘅內街嚟嘅。咁呢個門口嘅前院咧，都我哋可以用嘅。陣間我哋會同大家出街睇一睇咧，同埋分享下 Mackenzie High 呢個區咧有咩特色，點解要買喺呢個區啦。好，咁我哋咧上到嚟之後咧，嗱呢邊咧係有一個貼咗磨砂嘅採光玻璃，有 privacy 但係有光可以入到嚟。跟住之後咧，嗱樓梯咧上到去上邊咧就係3房2廁嘅空間啦。呢邊一樣有多個 privacy 有 privacy 嘅窗可以入啲光入嚟啦。咁好啦，嗱上到嚟就3房2廁啦。我哋睇咗細房先啦。嗱呢邊北後好似前邊係北啦，所以呢邊係西邊嚟嘅。咁你每間房都會有冷暖氣系統啦，但我踩落去都有在地暖嘅。咁然後咧衣櫃咧都做咗喺呢個裡面㗎啦。你見到個儲物空間做好晒嘅，咁大家可以再加層板啊，咁樣咧就比較實用啦。咁然後咧呢2間房隔離仲有一間，咁樣呢間咧就再大啲添。咁我哋咧都係做 staging 啦，你見到呢啲床都係 stage 咗嘅，咁就俾大家睇到咧佢間房嘅空間感啦。然後一樣呢度咧都有儲物空間，兩邊咧都可以打開櫃，咁咧樓上咧都係啦，亦都有晒燈啊咁樣嘅。咁呢2間房咧佢咧就會 share呢一個廁所啦。咁呢個洗手間嘅話咧，嗱樓底好高，啱啱冇講到，我哋樓下9尺樓底，樓上都係9尺樓底，所以你上到嚟啲房咧，你會覺得去到好高嘅，比較光猛冇局促感咁樣啦。咁而且啲櫃都做到好高啊，啱啱儲物空間成個篋都可以抌上去。咁呢個洗手間嘅話咧，亦都係有一幅簡單嘅 signature 牆紙嘅一個 wall 啦，即係冇咁 plain 啦。因為呢間屋主體都係白色為重嘅，依家 modern style 大家都比較中意白色。咁洗手盆上邊再多做咗一塊石嘅
台面俾大家放嘢，一路延伸到呢邊嘅。咁所以咧，你沖涼嘅時候沐浴露啊嗰啲嘢都可以放喺上邊啦，有啲簡單嘅嘢。咁然後呢邊都有櫃桶座廁，呢度就係擺毛巾嘅地方啦。咁好啦，我哋睇埋主人房先。呢個洗衣房陣間出嚟睇。嗱，主人房亦都係呢間屋嘅賣點嘅幾樣嘢。第一，佢好大好闊。孖屋嚟講咧，因為孖屋始終成個土地同一塊，咩為之孖屋？就係同一塊土地。好似呢一塊土地咧，33乘佢係比 Standard 大少少嘅4300幾尺嘅。咁以前呢一塊土地咧係成間咧係可以起到一間獨立屋嘅。而家分開前後，咁所以面積一定細咗嘅。咁所以好多孖屋咧 Carrie 去買賣落咧，幫客人買又好賣又好咧，都會覺得啲房特別細。咁啱啱嗰兩間都正常咧，主人房就特別大啦。我哋放到個 king size 床，而且呢一隻 king size 床咧係仲有個特別大嘅床架嘅。咁所以你會體驗到個空間感，兩邊都可以行路，三邊落床啦。嗰邊咧直頭開埋門去 walk-in closet 咧都唔會頂嘅。我哋放即係我哋放床頭櫃。咁而且咧，呢一幅牆之前咧，其實都係 plain wall 嚟嘅。我哋都建議業主咧，就係鋪翻一個牆紙或者做翻啲特色牆啊，咁令到咧入到嚟有翻啲儀式感，就冇話好似新屋咧，全部都係清水樓，全部都係白牆咁樣啦。咁最特別嘅咧就係主人房，除咗大之外咧，佢係有景嘅。我哋上到樓上咧，就個景就更加靚啦。咁因為咧，我哋直頭就望更加清楚個山景啦。咁卡拉中間仲有少少藍色嘅海景啦。咁又去到嗰邊咧就已經係燈坑啦。咁我哋呢個位置咧就相當好啦。因為 Mackenzie Heights 咧，開個門俾大家感受下先。OK 喎，感覺好好喎，好 breathe 啊，即係個空氣好清新。喺香港翻嚟溫哥華咧，有兩個好極端嘅感覺，一個就好凍，因為香港咧仲係之前香港咧都有一排凍咗幾日，但係我哋翻嚟之前嗰幾日就係熱啲嘅，或者可以着短袖出街咁樣啦。咁但係一翻到嚟就即刻啲空氣都係凍嘅。咁啊另一樣咧，溫哥華好嘅咧就係呢邊嘅空氣真係好清新，一翻到嚟聞嗰陣空氣嗰裏面嗰陣味啊。嗱好啦，我哋講翻 Mackenzie Heights 點解 Carrie 好似強調話呢個區係比較好嘅咧？一來佢喺溫哥華西區咧，其實屬於好中心嘅位置。所謂嘅中心咧，就係譬如話，如果大家點解要買溫西咧？同樣200萬，你喺 Richmond 可以買到大 house，可以住多好多人啦。咁買溫西嘅原因，一來就係校網比較好啦，同埋佢相對都方便嘅。你前面海灘望都望到啦，單坑都方便啦。咁你去翻 UBC 嘅話，即係無論你係小學、中學、大學校網，甚至你去翻工都好方便，因為呢度去 UBC 嘅距離係講緊5至10分鐘揸車就已經可以到㗎啦。咁而呢一個 Mackenzie Heights 雖然係內街冇主幹道，但係你一出去已經係㗎啦。咁所以咧，你要去附近嘅，譬如私校、男女校私校啦、Crofton 啊、York 啊、St George 嗰啲，全部都係講緊5分鐘嘅揸車距離。而仲加更加關鍵嘅就係我哋係高地嚟嘅。咁通常都盡量，如果你無論係買邊一區都好啦，溫西、溫東都好啦 ，Richmond 就冇得講啦，係平㗎嘛。咁但係你溫西嘅話，如果揀到高地嘅話咧，一來你會有景嘅優勢啦。咁啊有啲地方再高啲，直頭一個哇好靚嘅山景。咁呢個就冇咁靚，不過已經係好靚㗎啦。好多如果你唔係高地嘅話冇景嘅。譬如話，其實我哋係 Mackenzie Heights 啱啱好一個坡度。唔知影唔影到？你呢度都見到上邊係其實係慢慢向上斜，跟住行多幾間已經係向下㗎啦。所以其實我哋呢一條街嘅話，我哋呢個景可以話係最靚，因為比較高啲啦，高過晒前邊㗎啦。咁另外就係因為咧，我哋可以轉個景睇下先啦。咁同埋因為咧，你喺高地嘅時候咧，我哋去標打去起呢間屋嘅時候，就唔需要加深坑啦。咁大家可能唔係好熟悉咩叫深坑啦。通常就係如果你唔係高地嘅話咧，你要喺下邊再加個坑去抽走地下水，咁通常就大家會擔心話將來會唔會話佢唔 work 啊、停電啊或者漏水滲水，咁呢個完全係冇深坑咧，都係一個賣點嚟嘅。好，咁睇埋主人房廁所啦，個景咧一路咧由主人房可以延伸到你去廁所都可以望到靚景嘅，係啦。咁當然啦，你大家如果想有 privacy 嘅，可以黐翻半邊紙啦。咁但係有窗簾嘅，咁你 even 喺洗手間你都可以好光猛、好舒適。咁呢個洗手間嘅話咧，會有一個signature wall 嘅，咁佢中間全部做咗 tiles 啦，包括呢一邊嘅 tiles， 呢一邊都做咗個特色嘅牆上去啦，令到佢同其他廁所有啲唔同，亦都有 niche 擺晒頭水護髮素，咁呢邊咧都有啲灰灰地色嘅櫃啦，咁令到顏色上咧係有啲對比嘅。咁然後呢邊都有燈啦，然後黑色嘅鏡架，呢度一樣可以放啲嘢。咁下邊咧都做咗燈嘅，咁呢邊好 detail 啦。咁然後呢度係打開係儲物空間啦，而且咧佢都係就翻個門位做翻個 corner， 做埋呢邊嘅儲存空間啦。咁洗手間就係咁樣，呢個就係套房嚟㗎啦。咁另外咧，我哋可以睇埋個 walk-in closet。
開埋門俾大家睇咧，啱啱好嘅。咁呢邊咧亦都係實木嘅櫃啦，然後我哋都有櫃桶咁做咗少少 staging，令到佢感覺更加好。好啦，咁我哋咧嗱，呢一個咧係 main 嘅住嘅空間，未睇完，仲有呢度 laundry 咧就直頭放咗喺3間房嘅中間。咁啊 washer dryer 上面仲有一個嗰個 ERV 個 system， 即係全屋嘅先風換氣啦。咁啊好方便啦，你洗衫嗰啲唔使話走上走落咁樣。咁呢個就係上邊嘅空間啦。準備咧就出去同大家睇埋下邊，仲有一個空間嘅。嗱，我哋咧買而家都好多時咧當然我哋係賣呢間屋啦，咁但係其實我哋同時咧都幫好多客人咧係買緊。我哋同時咧都係幫好多客人咧依家去買入嘅。通常而家啲人買咩咧？如果你個 budget 係 condo 以外啦，我哋講緊85到250之間嘅話，咁我盡量都會建議客人咧去買一啲咧有分租空間嘅，因為咧各方面都好啲嘅。第一就係你可以有多一個 family 住入嚟，好似呢一類咁樣。咁你自己譬如一家3口、一家4口2個小朋友就啱啱好夠住啦。咁如果你屋企仲有老人家啦，或者有親戚過嚟暫住嘅，咁你又有一個 separate 嘅地方去同佢住啦。我哋而家落去睇下。又或者你作為一個 mortgage helper，每個月我哋下邊呢一個2房嘅 suite 咧都租到2500蚊左右嘅，又係一個 mortgage helper 啦。咁同樣地，萬一你哋住下又想回流香港或者去第二度住幾年咧，又唔使話即刻好似我有啲客買 condo 咁樣，要諗空置稅嘅問題啦，唔知道賣好定租好啦，跟住就算中間收買翻到嚟又唔知住乜啦，你又要去諗一諗嗰個空置稅嘅問題點樣解決啦。咁你下邊有一個單位租咗出去咧，就已經唔需要擔心嗰啲 speculation tax、Vancouver City Home Tax 嘅問題啦。咁甚至咧，如果你其實係當一啲 vacation house，而家越嚟越多朋友咧嘅話，你可以將下邊留俾自己住，將上面出租，即係好多 options 啦。好啦，我哋睇一睇呢一個2房嘅出租單位，咁係完全 separate entrance 嘅，冇話直頭唔係話一道門同隔離隔住，你會嘈到對方或者驚對方開門入嚟嘅，全獨立。咁亦都咧係全部嘢都齊備㗎啦，雪櫃啦，然後嗰個爐頭啦，下邊焗爐、抽油煙機，淨係冇微波爐啫，但係隨便買一個幾百蚊咁放喺度得㗎啦。有埋洗碗碟機，咁呢邊咧亦都有好多儲物空間，下邊都好 detail 做埋 display 櫃，靚靚仔仔嘅。咁然後呢啲咧都係櫃桶啦，所以你放嘅空間呢度好充足。跟住咧有足夠嘅餐台位置。咁當初都話因為呢一個係 owner builder 嚟嘅，咁所以咧佢哋直頭做嘅時候好 detail 啊，好多時呢個位就俾你個直覺算㗎啦。咁但係因為都係嗰句啦，已經唔係好多位啦，盡量慳多啲位，令到間屋裡面更加有空間感。所以設計嘅時候咧，特登做一個斜角，令到呢邊空闊落啲。咁你呢度都可以擺鞋櫃，老人家你出入你要坐低㗎嘛。呢度有個好大嘅電視牆，甚至係如果驚儲物空間唔夠，再可以做一做組合櫃喺度。咁跟住咧就2間房同埋洗手間啦。呢邊咧啱啱講咗飯廳位啦，咁呢度咧就有客廳位。跟住然後呢邊咧就係其中一間睡房啦。咁每一間房咧都有窗同埋有衣櫃嘅。咁衣櫃咧都係一樣做咗入牆櫃喺裏面，上邊2格。好，大家見到所有都係 staging 嘅家私。好啦，咁跟住咧呢邊咧就係個洗手間，2間房就會 share 呢個廁所嘅，一樣廁所都係有窗有櫃桶啦，成個可以 shower 可以浸浴啦。咁跟住咧最後就係呢一間房啦，2間房間嘅房嚟嘅，但呢間房嘅空間再大啲，係啦，你直頭咧如果你床拍邊或者少一個床頭櫃咧，你可以喺度再做個書台添，即係小朋友喺度做功課嗰啲冇問題嘅。咁然後一樣啦，呢度咧都係有呢個嘅衣櫃空間放嘢。咁當然啦，你去到 basement 嘅時候咧，就嗰個採光啊，望出去嘅風景就冇得要求啦，因為其實我哋係始終係半落咗地啦嘛，咁所以就冇乜景可言㗎啦。咁基本上就係有啲陽光先可以入到嚟啦。不過咧，佢門口呢個位都舒服嘅。Instead of 好多時有啲builder 咧，佢哋直頭都唔想話即係再花錢去做多個窗咧，佢呢邊可能都係實牆就會更加感覺更加局促啊！咁但係我哋業主呢邊去整嘅時候，都考慮到入邊嘅空間感。萬一你唔係出租，係屋企人住，即係會更加嗰個使用感更加好。就呢邊有個玻璃門都係玻璃，咁起碼呢度咧都有啲光，天然光可以入到嚟，有啲嘢睇下咁樣啦。
咁我哋呢一隻孖屋咧，佢係前後咁樣起嘅 ，frontage 33啦，所以你停車嘅話咧，其實你前邊係可以停車嘅。咁我哋後邊都有一個車房，而家同大家去睇啦。咁我哋啱啱講咗啦，我哋係前後嘅，所以我哋係前面呢一排3172，大家嚟睇樓嘅時候可以停車喺前邊咧，咁啊呢邊兜入嚟。咁我哋業主咧都已經做緊一個機車喺呢度再加一個嘅。咁啱啱都講咗話，我哋都接手呢個盤嘅時候都建議翻業主就係之前呢度 open 啲嘅，就冇乜 privacy 咧，個前院好似用唔到咁啦。咁後尾我哋好快速就種咗啲呢啲細樹仔喺度，咁就令到呢個前院咧到 summer time 嘅時候咧更加 usable 啦。間屋咧都係 low maintenance 嘅，你見到嘅所有 materials 咧基本上都係以金屬為主嘅。好啦，咁我哋就睇一睇啦。嗱，呢一條路咧就係我哋可以去到車房嘅位啦。咁啱啱講咗佢係前後嘅孖屋嚟嘅。咁嗱，呢一度2個窗就係我哋啱啱 basement 嗰2個出租單位啦。呢度係我哋上面嘅廳啦。去到差唔多呢度就係分界啦。呢一排咧就係後邊嗰一間嘅孖屋㗎啦。咁咧前後就有唔同啦。後邊呢間其實係細啲嘅。咁咧佢嘅優點咧就係有個花園。係啦，咁我哋就冇得前院就冇後花園，同埋佢哋咧就會再近啲個車房嘅。咁我哋咧出入嘅話咧就會要行多條路，或者你可以拍分一。但係我哋嘅優點咧就同啱啱分享咗咧，就我哋有個靚景啦前邊。好，咁我哋可以睇埋車房啦。咁依家車房咧，因為咧係有啲剩餘嘅一啲材料啦，同埋傢俬，咁所以咧就放咗喺度啦，就比較雜亂啲啦。但係佢都係一個舒適嘅 one car garage 嚟嘅。咁跟住咧，大家平時出入，如果你唔係將佢當做一個 storage， 係真係泊車嘅話咧，咁你就泊翻入嚟啦，係啦，然後可以透過嗰道門，或者咧呢一邊再出翻去前邊啦。咁呢度其實係2個車位嘅，一個咧係 cover parking， 同埋一個隔離呢2個車位咧都係屬於我哋嘅單位嚟嘅，係啦。咁然後啦，呢一排後呢個就係後邊嗰間啦。咁後邊嗰間就向南嘅話，陽光都 OK， 但係就冇咁靚嘅山景啦。咁啊花園我哋係向翻前邊咧，有啲樹啊、啲山景啊舒服啲㗎啦。哎呀〜咁首先咧，所有嘅資料咧都放咗喺 careyquay.com/3172嘅。咁我哋今日都已經完成咗成屋嘅照片啊、啲相啊、3D 圖啊、戶型圖啦。咁如果你人喺溫哥華嘅，更加歡迎你嚟 open house 啦。咁如果你喺香港啊或者其他地方嘅話，都可以睇翻個 3D 戶型圖咧，就更加知道成間屋嘅 layout 係點樣啦。咁我哋咧總結一次啦，我哋今日呢一個掛牌嘅孖屋 duplex 咧，就喺溫哥華嘅 Mackenzie Heights 嗰個區啦，地址3172W26街，我哋嘅掛牌價咧係2199000。我哋分享埋校網咧，小學校網咧係 Lord Kitchener， 咁 Lord Kitchener 係好近嘅。我哋呢度係26街啦，上2條街已經係 King Edward 嗰個馬路就已經到㗎啦，行路10分鐘就會到啦。中學咧就稍為遠啲，行路要20分鐘，但係揸車就5分鐘到㗎啦，係 Prince of Wales 啦。咁中小學校網咧都相對咧係傳統西區嘅靚學校啦。而如果大家對其他私校有興趣嘅話咧，我哋都係好忠心嘅，無論你去女校，譬如話 Crofton 啊、York 啦，定係男校 St George 咧，呢啲都係講緊5分鐘至10分鐘嘅 walking distance 啦。咁我哋呢個位置去 UBC、去 Downtown、去 Broadway、去 Richmond 咧，都相對嚟講好方便嘅。或者你去下邊 Carysdale 食飯，嗰度比較多餐廳咁樣啦，都 OK。有興趣譬如打網球啊，然後想有咩健身啊、游泳池嗰啲嘅，你可以 join Arbutus Club 啦。咁係一個 private club 嚟嘅，亦都係呢邊揸過去向 Prince of Wales 嗰個方向 Arbutus 嗰度咧，揸車大約係10分鐘都唔使，7分鐘左右就到㗎啦。咁所以呢一個社區嚟講咧 ，well built 嘅，咁有興趣嘅朋友咧，亦都歡迎大家過嚟我哋嘅 open house 啦。我哋將會喺嚟緊下個禮拜1掛牌 open house，就會下個 weekend 進行嘅。咁啊，歡迎大家嚟睇樓啦，多謝大家，拜拜。